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遼寧社團總會嘅創會會長何超霞。我哋今年咧係第一年參加家鄉市集呢個活動，大家都好雀躍，因為我哋遼寧有好多好好嘅特產帶咗嚟俾香港嘅市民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過嚟參觀下，過嚟幫襯下我哋。大家好，我哋遼寧係中國嘅其中一個最大嘅農業大省，所以我哋同大家推介下，我哋有黃金苗小米，亦都有用小米做嘅鍋巴，亦都係我哋今年其中一個最好賣嘅產品。另外，我哋仲有好多酸菜、蘿蔔，大家過嚟呢一邊睇下。我哋有非常抵食嘅燕窩粥。仲有花膠，呢啲全部都係又抵食、又實惠、又補顏、又養顏嘅食物。多謝大家！遼寧特產喺家鄉市集等緊你。